Hello， 大家好。可唔可以俾啲好靚熱烈嘅掌聲啊？啲 dancers，thank you。同埋佢真係相隔20幾年啦，20幾年。係啊，你記唔記得我70歲嘅時候，你做過我嘉賓啊？記得啊！所以我今日唔可以錯過呢個機會啊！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一講，其實修哥係唔知道我出現嘅，我彩排都冇彩過嘅，因為你好秘密咁樣。係啊，真係唔死㗎！你 surprise 晒修哥。今日我估唔到佢會嚟嘅。多謝你 Eason。係我呢排拍緊啲嘢，所以但係我一定要有條片送俾修哥係嘛？係，我哋嗱。你70歲嘅片，你梗係未睇過。係啊，其實你都未睇過喎，應該。係咩？我哋睇下嚟。哇！Eason，當我打電話俾佢嘅時候，叫佢做嘉賓。你後生喺呢度萬幾人識出啊！多謝。哇！其實〜點解我咁似謝霆鋒嘅？係喎，係咪有啲似啊？係啊，謝霆鋒啊，10幾歲嘅時候啊，係，冇錯。好似我都唔記得咗，我都冇睇過啊！好多謝你俾播翻出嚟。係啊，你係咪都唔記得咗咧？我多謝你啊！嗰陣時好似上嗰首即係蟋蟀啊！你仲記啊？哇！真係係啊，蟋蟀咁你而家嘅唱兩句俾大家聽下啦，係先。唔係，係蟋蟀個睇先啊。大門外有蟋蟀，迴響卻如同幻覺。Shall we talk? Shall we talk? 就當重新手拖手去上學台。陪我講出我們最後何以生疏，誰怕講，誰會可悲得過孤獨探戈？難得可以同坐，何以要忌諱赤裸？如果心聲真有療效，誰怕暴露更多？你別怕我。哇！我諗呢首歌你冇唱好耐喎。係啊，而家都仲記得翻 very good 啊！我覺得你 good 啲喎。你70廿幾年前嘅我記得咗，你都記得嘅呢個蟋蟀啊！多謝你嘅收歌，多謝你，恭喜你。